唔要啦，唔俾姐姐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冰涼啦。大家都知道我以前嘅書包係咁樣噶嘛，我已經用咗大概5年啦。今日我哋集齊咗好多零用錢嚟換咗呢個新書包，我好中意啊！我哋而家一齊嚟做裝啦，應該係咁樣。俾姐姐啦，唔該姐姐啊。撳開之後咧，就可以拉開佢。呢個空間咧超出咗我意外嘅範圍啦，非常之多嘅空間，好似嗰啲爬山嘅。等陣啦，姐姐廁所啊！咁令到我咧返學都方便咗。好，我哋就裝開始。咁咧，呢度有一格嘅，我個功課袋超級重嘅功課袋。你個功課袋都要再執一執嘅喎，唔該你。好嘅。咁咧，呢度有一格細嘅。超多無敵多嘅書。去旅行都得喎，呢個而家有2個草稿紙就去旅行都得係呢個書包。係非常之好同埋非常之實用。而家我哋揾好舒服嘅螺絲。呢度有一格嘅。呢度咧有個張詞紙啦。俾姐姐。個酒精消毒液搣咗嘅。呢度有一格細嘅。我擺呢度。而家我嘅筆袋裏面咧好多筆㗎，超級無敵多，係啦。擺呢度。我習慣咗。而家咧，我呢度有個朱古力但係食咗啦。而家我以前有個書包咧，非常之污糟啊！架車都仲喺度，非常之污糟。好，而家我哋嚟執細格，有好多非常之柯惡定呢啲爛咗嘅筆，一個獎勵卡，一個爛但一個電視寶大人要，不過你飲埋都唔使。一個玩具影張獎勵卡，一個 marker， 非常之多嘢行，一個唔知乜鬼。而家有個間尺，一個原子筆，一支藥膏越大，因為我俾蚊咬會好痕。然之後有個扣啊，係我會自己放翻。然之後咧有個擦膠，有個扣。咁呢度有個啱啱嗰個爛筆嗰個嘢啦。好，檢查下先。我呢度冇嘢嘅。呢個片係我食完飯之後拍嘅，即係上一套片應該係擦哪吒卡同埋擦襟章嘅咯，係。咁咧呢個書包我分解完畢啦，而家係空空如也嘅。而家我要解開呢個，你呢個我返學嘅返學證咯。大家呢個就係我嘅樣。好，咁呢個書包係空空如也㗎，冇嘢啦。咁呢啲垃圾咧之後會抌翻嘅，我16個定唔俾做食飯。大家我會注重衞生嘅。咁咧，我之後咧會打算拍一個 vlog 啦嚟。睇下我1個月之後嘅1個月之後呢度擺水樽啊，呢度擺學生卡。我會1個月之後會拍一個 vlog 去睇翻我書包嘅衞生狀況。OK， 咁咧呢度咧有個細格咧可以裝水樽、裝生果、裝學生證係啦。咁我個學生證去咗邊度？喺呢度啊。咁呢個你而家執埋呢度擺啲咩喺度啊？擺喺呢度前邊。唔係啊，我要擺一啲我翻學
我買咗啲士多啤梨，一人食幾多粒啊？你話一盒半盒啊？一盒兩盒啊？咁都好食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開箱，我哋屋企有啲寵物盒，咁我哋咧，咁今日我哋嘅開箱 vlog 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大家拜拜。